全個童年我都認為睇演唱會咧係有錢攞，因為每一次我問我老豆攞錢交學費，佢就開演唱會。老豆交學費啦，乜個個月都交㗎？係啊，我都係咁同啲老師講。咁佢點講啊？係咁嘅咯。幾多啊？200。你俾個 A 俾我啊你！老豆冇喎，我學校最高係 D 嘅咋。我叫你俾個 A card 俾我啊！撥斤8兩，做到隻積咁嘅樣，我出咗半斤力，叫你阿媽出8兩。家陣我揾食，邊有話一個出晒咁理想？通脹。咁啊，老豆唔肯俾晒咯，咁你咪真係要走去問阿媽攞咯，係咪先？媽，老豆話叫你出一半喎。咁阿媽通常就用啲好怨恨嘅眼光望一望我老豆，唉，跟住就徐小鳳上身。不知道在這個家可會有盡頭，只知道逝去積蓄不會再回頭。每一次200蚊，又每一次200蚊，司機統統全撈走。交學費啫，使唔使開演唱會啊？你老豆開演唱會，神秘嘉賓你阿媽。